嘗試整一個咧係我相信啲俄羅斯式或者東歐式嘅一個煮鴨，咁佢哋其實就好多時都會用焗嘅，咁我今日就唔想焗，咁但係佢哋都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用即係類似湯咁樣煮隻鴨。其實應該就唔係鴨，佢哋係煮鵝嘅，咁但係你知香港好難買到鵝噶嘛，即係亦都鵝好大隻啦，買隻鵝翻嚟即係開 party 嘅啫，你一家人點食啊？咁我就退而求其次買隻鴨，咁咧就用翻佢嗰個即係俄羅斯東歐嘅方式去煮，咁佢哋用係湯煮嘅，咁就所以簡單嘅，就唔使焗爐啊。西餐有啲人中意真係食貴嘢啦，走去買隻法國鴨咁4嚿水，咁我就覺得唔需要咯。去街市買隻本地鴨，即係中國鴨啦，80蚊一隻米鴨。咁我哋食過好多次，我覺得呢啲鴨已經好正啦。咁即係你中意咪買隻400蚊嘅法國鴨咯，我覺得一樣咁食㗎咋。咁跟住就講其他材料啦，就有洋葱啦、蒜頭啦、乾葱啦。咁就咁啱，我有少少紅蘿蔔，我唔嘥啦，抌埋落去。咁啊，買啲仲有呢啲咁樣嘅椒啦，呢啲咁樣嘅pepper chili， 唔知英文係 pepper chili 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啲佢哋都係叫 leek 啦，咁就我哋有分㗎。咁呢隻京葱啦，即係另外呢啲就叫蒜仔啦。咁但係呢啲全部通通都叫 leek 㗎啦。咁我就買咗兩隻，我覺得佢兩隻都好味，咁啊加晒落去。咁隻鴨就洗乾淨佢啦，跟住抹乾晒啲水佢啦。咁跟住要做就切開佢。咁頭同頸咧，外國人就唔識㗎啦，抌㗎啦。咁個鴨尾呢部分咁鬼肥，梗係唔好要啦，咁啊切走佢咯。成浸高，咁呢啲就唔好要啦。咁個胸呢部分就好多肉喎。咁隻鴨就洗好晒啦，切好晒啦，剩翻個鴨頭鴨頸呢啲咧，嗱外國人就抌佢㗎啦。咁但係我哋食噶嘛，我話唔好嘥啦。掌同埋啲翼尖都係啦，外國人又會抌佢。不過我哋中國人會食噶嘛，又係唔好嘥。咁呢個 optional 啦，如果你唔食嘅咪抌咯，冇所謂嘅。咁跟住要做就出水，開一煲凍水，凍水落鑊。咁跟住等佢滾，咁一煮到佢滾咧就可以熄火，倒晒落去。逐件沖一沖佢，洗翻乾淨個面頭嗰啲黐住嗰啲血啊嗰啲咁，我哋都唔想要嘅嘢啦。咁啊洗乾淨晒佢之後，咁啊再揾紙抹翻乾啲水佢。乾葱、頂啲唔要，底啲唔要，洋葱。又係頂呢啲唔要，蒜頭搣開佢，中間啲搣咗佢，成個搞掂。佢一個係啲即係都係屬於嗰啲俄羅斯地方咧啲屋企嗰啲菜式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就係啲媽媽煮啦，咁所以佢哋會係都幾窩嘅，咁啊煮咗一大煲，咁就送麵包啊，送啲沙律啊，咁就一餐噶啦。咁紅蘿蔔切咗咁樣搞掂。咁呢個京葱咧，咁啊唔要前邊少少個頭咯，跟住其他嗰啲咧大截，一條都夠噶啦。咁呢啲我哋叫蒜仔咧，咁啊就係又係唔好愛個頂嗰少少有鬚嘅地方，
咁佢又唔係要好多葉喎，咁樣一條啲葉唔要，咁樣成棵搞掂。咁至於呢兩隻蕉咧，洗乾淨佢，咁啊搞掂喎，成隻擺落去到時。咁啊首先揼晒啲鴨落去個煲度啦，咁跟住就加水，加到冚過晒啲鴨。咁啊冚蓋等佢滾，咁啊水滾啊嘛，收翻細個火，落少少白酒、乾葱、洋葱、蒜頭，咁啊成嚿擺埋落去，啲京葱嗰啲粒。幾嚿紅蘿蔔放埋落去，仲有啲我哋中國叫做蒜仔，擺埋落去。個煲就勉強少少，應該可以大啲嘅。咁啊換咗個大啲嘅煲啊，再加啲白酒咯，個煲夠位。咁啊轉咗大煲之後，梗係當然要令到大滾啦。咁如果大滾之後咧，就可以連呢兩隻蕉都揼埋落去啦。咁啊落啲鹽，咁就要落翻啲黑胡椒，咁跟住咧就較細火，慢火煮翻佢1個鐘，翻嚟睇下啲鴨腍未。咁而家咧就順手就預備定個醬汁去點鴨同埋沙律，咁我都預備咗1兜咁嘅沙律嘅菜，咁就一陣我哋即係陪隻鴨一齊食啦，冇理由就咁齋食肉噶嘛。可以用呢個 sour cream， 咁我去個 supermarket 今日買唔到 sour cream， 咁我於是就變陣咯，冇所謂。咁唔用 sour cream 就可以用 yogurt， 咁用啲拼嘅 yogurt。咁啊擺啲蒜頭落去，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擠啲檸檬汁。嗱可以唔用唔同嘅 herbs 㗎，你可以用 chives 啦。咁啱我有啲新鮮嘅葱，啲spring onion， 咁啊落嗰啲 spring onion 落去啦。仲有就想落啲 dill 啲豉羅。跟住落啲橄欖油，咁啊試一試味啦，唔夠酸，再加多少少檸檬汁，咁啊又再試一試味啦。酸味就夠啦，爭咗啲喎仲係，爭咗少少糖，落少少糖落去，唔好太多，純粹咧係即係 balance 翻佢啦，即係所謂調一調味。Very good， 味道差唔多啦。秘密武器加啲咁多 Dijon mustard。哇，好正！咁呢個醬汁搞掂啦。咁經過1小時慢火燜咗佢之後咧，咁而家可以檢查啲鴨得未啦。咁啊撈件上嚟，哦腍啦。咁佢呢個真係好似湯咁樣喎，啲湯都可以飲㗎，幾好味嘅。我試一試味先。哦，真係幾好味喎！咁啊熄火，可以撈啲鴨出嚟。咁啊撈晒啲鴨出嚟之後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咁啊跟住就會連埋啲麵包啊、沙律一齊食。啊，呢個燜鴨咧就上台啦。咁就啲湯就可以我哋飲㗎噃。咁啊頭先整咗醬汁啦，咁啊加啲自己屋企整嘅麵包，加埋啲沙律，咁呢個就係一個豐富晚餐。